非嘅問題，因為律政司響外傭案件嘅論點已經俾第三各位披露，亦都有學者指係早前包致金法官擔憂嘅暴風雨真係嚟啦，有件乜嘢係開壞呢一個先例啊，或者係構成呢一個壓力啊，呢啲呢係唔會存在，希望大家呢係明白。已經有先例嘅效果做咗出嚟，你哋會唔會收翻份文件？會唔會收翻份文件啊？各位，剛才律政司司長袁國強係見記者回應有關提議中院就居港權尋求人大釋法嘅問題㗎。咁佢就回應話呢，有關嘅報導指呢並唔係佢所泄露出去㗎。咁佢強調，由於案件之中喺司法程序當中，佢一直係冇向外公開案件嘅細節。咁但係佢就回應話，咁尋求人大常委會澄清99年就居港權案釋法嘅時候所附帶提及嘅籌委會報告係有咁樣嘅需要。佢認為相關嘅澄清呢係將會有助解決基本法入面有關於外傭同埋雙非嬰兒等等嘅居港權問題。咁至於被問到究竟係咪律政司就係外傭居港權嘅問題，順帶係解決埋雙非居港權嘅問題，咁佢就話咁樣並唔係一個藉口。咁佢亦都多次重申，對於係咪釋法嘅話，最終係交由終審法院去決定㗎，並唔存在律政司向法庭施加壓力，亦都唔存在干預司法獨立嘅問題。現場情況睇咗咁多先，我哋先休息一陣，轉頭翻嚟會有另一節新聞。